Hello，又係我 WC Hobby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啱啱做起咗嘅重吉姆係啦。咁就係精神感應吉姆啦。之前段片都有介紹過啦。咁由於片長問題咧，我今次會先介紹咗個上半身先嘅。咁而呢啲咧就係需要做無縫嘅地方啦。咁你呢啲始終外露唔做無縫咧，咁其實都幾難睇嘅。咁而今次我就用咗白蓋膠水，咁兩邊黐晒無縫之後咧，等一日。第二日咧再去打磨，咁條縫咧就已經完全睇唔到噶啦。咁因為始終你呢啲 HG 其實對於砌重高達嘅師兄都有用嘅。咁因為其實佢精神感應型吉姆基本上係用 HG 嗰個精神感應重高達嚟做嘅。咁而呢啲就係我補咗色嘅地方啦，咁用遮蓋分色，再加啲金屬色，然之後再手油翻個灰色落去。而呢一度呢，就係個上半身身體嘅部分啦，咁裏邊亦都係噴咗一啲嘅灰色，咁就用珐琅油之後再抹翻佢，咁就可以出到嚟就會立體好多。因為你如果成件白色呢，咁就變咗冇咗個層次感。而嗰啲噴射器我就做咗漸變啦，咁外邊係銀色，裏邊就噴翻個實色嘅紅，咁出嚟嗰個層次感會再好啲。而中間再油翻個灰色，咁立體晒噶啦。而今次嘅模型，因為佢個比例都比較大，咁所以我都用咗少少 CM 嘅噴塗方法，就做翻個高光陰影咯。而呢一個就係身體嗰個位置啦。咁裏邊就需要到一啲螺絲去加固嘅。咁做完噴塗之後組裝出嚟嘅效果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大家望一望呢一個身體上半身同埋個吉姆頭嗰個display 造型先啦。咁今次個出嚟嘅效果我都幾 nice 㗎。咁頭先講過啦，由於片長問題，咁所以今段片咧會先介紹咗個身體背包同埋個頭部先，咁就會去到水貼呢一 part 嘅。咁而呢一度就係個背包啦。咁背包嘅細節其實就 HG 嚟講都冇乜特別可以要求嘅。咁始終佢太大件。咁所以如果做一啲 CM 嘅陰影落去咧，出嚟個效果會冇咁死板咯。係啦，咁就係組裝晒起之後咧，整個效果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分享模型嘅，記得多啲分享俾你中意高達模型嘅朋友啦，多啲讚好、訂閱、分享，支持下。好啦，咁成個背包頭身體噴好裝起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嘅份量感都好十足㗎。嗱，而家開始咧就係水貼部分啦。咁而今次咧我就喺淘寶買咗3份水貼，包括精神感應重高達嗰個啦，version 卡嘅水貼同埋一啲 GM 嘅水貼，因為始終佢係屬於 GM 嘅精神感應吉姆，咁所以變咗都要集齊呢3種水貼先至可以做出呢一個效果出嚟咯。咁因為佢始終冇一個專用嘅水貼，係啦。咁加完水貼之後咧，成個程度量就即刻豐富翻晒啦。咁我就參考咗version 卡老師嘅水貼佈局啦，咁就做一啲嘅點綴。而家咧就係去到個重吉姆嘅頭部啦。咁佢今次部模型好佛心啊！佢除咗包埋個吉姆頭之外咧，亦都包埋個高達頭嘅。咁後邊我就都會做埋個高達頭出嚟。而對於今次個頭部嘅 CM 漸變咧，我都非常之滿意，唔知大家又點睇咧？咁因為始終佢比例有翻咁大啦，頭先講過。咁所以如果你齋平噴冇加啲水貼咧，成件事係會好死板嘅。咁裏邊個綠色罩裏邊其實我就噴咗銀色嘅。嗱，呢一個就係重高達個頭啦。咁開頭嘅時候咧，我隻角就噴咗金色，但係發覺唔係好襯喎，因為你呢隻其實我參考咗少少馬莎專用
嗰個高達頭。咁所以最後咧，我就將隻角都改翻做嗰個蝦肉嘅粉紅色，咁出嚟咧就襯晒啦，舒服晒。咁啊，除咗用 CM 高光陰影之外咧，亦都做咗好多手油嘅補色，包括個頭部嘅綠色嗰啲嘅部分啦，就用遮蓋分色，而佢裏邊嗰啲嘅前額機關炮嗰啲咧，就用咗啲金屬嘅綠去點綴嘅。而家就到個手部啦，咁呢段片會去介紹埋個手部嘅。咁手部咧亦都係相當之幾個地方係需要做無縫，咁我亦都係用8個膠水啦。嗱，呢一度一定要做無縫啦，因為見光嘅。而呢一度咧，因為佢有個拉伸嘅關節啊，咁所以咧無縫之餘咧，亦都要做啲改造。咁等佢可以做完無縫之後咧，可以將件插翻入去，咁咧就可以做啦。咁咧無縫記得做開無縫嘅師兄咧，記得兩邊都要搽膠水。我開頭做咧就可能淨係搽一邊，咁變咗唔夠膠水去溶嗰啲膠，咁所以變咗做出嚟嘅無縫就變咗有時得有時唔得啦。咁你兩邊搽晒，咁就確保佢啲膠水夠啦，同埋要吸實佢。如果係用白蓋膠水嘅師兄咧，記得等一晚，等佢完全乾透先至打磨。係啦，哇！大家睇到呢一個狀況咧，就係手部需要打磨同無縫嘅件啦。咁咧，由於呢一部機都係比較舊嘅模型啦，咁所以佢好多水口位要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用一啲機器幫助，而唔使即係磨到手軟。咁但係呢一啲機器打磨轉之前都講過啦，轉速要校到最低啦，同埋打完磨用個打磨機打磨之後咧，亦都需要用翻一啲手動嘅打磨去執翻靚佢，咁就會平滑翻晒靚仔晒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快鏡啦，因為就唔想嘥大家太多時間，咁亦都想簡介下做一部模型需要啲咩嘢技巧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手部打磨好晒，噴好晒塗嗰個組裝前嘅效果啦。你見到我手部其實有一啲分析咧，我都做咗遮蓋嘅，尤其是佢手關節。兩邊咧就用咗金屬嘅鐵色，而中間嗰個咧我就專登噴咗金色，咁啊做一個層次感嘅點綴。而手部嘅 CM 輕微陰影咧，做出嚟嘅效果都相當之 sharp 嘅，咁我個人同埋個委託家都相信相當之滿意噶啦。係啦，好快咧又貼起咗個水貼咯喎，咁呢一次咧，我會先用咗聯邦軍嘅水貼去做先。咁下一隻咧，係啦，你冇聽錯，下一隻咧，我會做一隻自護軍嘅，咁所以記得留意下啦。嗱，做好晒之後咧，360度俾你望一望貼水貼前嘅效果。其實貼水貼前都已經好靚噶啦，咁貼完水貼之後咧，個程度亮加埋之後咧就非常之滿滿啦。咁呢個膊頭就用咗 Worka 嘅水貼啦，亦都加咗一啲標誌性嘅水貼。而呢一邊嘅手咧就用咗聯邦軍 EFSE 嗰個水貼啦。咁一啲特定嘅位置亦用咗 Version 卡。咁大家睇到記得多啲讚好，訂閱支持我 W's Hobby，多謝晒，拜拜。